大家嘅人咧就會諗，冇啊，我老豆我唔俾你咪唔俾你咯，我遺囑唔俾你咪得咯。嗱，香港咧係有一條條例嘅，佢點行嘅咧就係話，如果一個人佢喺生前嘅時候咧，佢係固定一個時段去供養某一啲人，譬如包括父母啦，包括你嘅情婦啦，你嘅私生子啦，你一個定期，咁而你俾人哋集到晒你所有嗰啲嘅，即係嗰啲嘅來往供養嘅記錄啊，證據啊。特別如果佢嗰個嘅涉事嘅人馬咧，佢係有啲子女嘅，有啲好年幼嘅子女嘅，咁呢啲亦都話唔定，可能有一定嘅兇手都唔定嘅。所以你講呢啲涉事嘅人馬，包括好年幼嘅子女，咁就真係有啲驚咯。即係你見到阿鼎爺嗰個有機會可以根據呢條條例去索償嘅人，佢真係有一啲咁樣嘅人馬嘅喎。危險人物2.0特別版，今集呢就係特別版嘅危險人物法律小常識。咁我哋着成咁樣喺咁樣嘅場地呢，咁講嘅呢當然就係孝道啦。咁最近大家都好熱衷咁想講一個題目呢，就係李家鼎佢哋屋企發生嘅事啦。咁就好明顯見到呢，就有細佬哥唔孝順。咁咧就對爸爸唔單止係冇擔起一個撫養嘅責任，咁仲要追住爸爸去撫養翻佢轉頭，咁都幾十歲，唔單止養佢，再養埋佢嘅一家人，幫你請埋工人，係咪咁樣？咁嗱呢一個父母同仔女嘅關係咧，尤其是係仔女對爸爸媽媽嘅撫養責任咧，咁我哋就係今日嘅題材啦。咁嗱喺香港同埋呢個普通法英國普通法咧係冇責任養爸爸媽媽嘅喎。係啊，最多咧就係如果我哋有養嘅話，都可以寫落你個報稅表嗰度，咁有啲免稅嘅金額啦。咁但係就冇一個法律上咧話一定要養爸爸媽媽嘅。咁就同呢個中國咧同埋呢個台灣咧，佢哋嘅法律好大嘅分別啦。咁嗱呢一樣嘢其實都好特別嘅喎，因為即係中華嘅地區啦，咁就比較着重孝道啦。咁多多少少咧，我哋喺華人嘅地方咧，都會比較睇得呢一樣嘢重啲嘅。咁香港係完全未有嘅，會唔會跟上咧？其實都好鼓勵咯。係咪因為而家如果你唔去撫養你嘅父母嘅話，你由得佢哋全部將佢抌俾政府，咁呢一樣嘢就即係比較令到個社會重咗負擔啦。咁啊，同埋如果你嘅父母喺你細個嘅時候，佢有盡責去撫養你嘅，咁你冇咩藉口就去到你而家揾到錢，你唔理佢哋咯。咁嗱，首先咧，我哋可以講下台灣同埋中國內地啦。都係有刑事責任嘅，即係如果喺中國內地咧就更加嚴重嘅。如果你係黨員啊，或者你係公務員啦，你連份工都冇埋，咁同埋如果法庭係要你去養爸爸媽媽，你唔養嘅話咧，你仲可以變成呢啲失信嘅人咧，即係老賴啊，連坐高鐵都可以唔俾你坐嘅。咁台灣都係一樣啦，都係一樣可以刑事責任追究。咁除咗刑事要坐監之外咧，佢仲有民事嘅追討責任嘅。咁阿 B， 我諗你呢方面都好熟咯喎。係啊，因為我啱啱咧就讀咗一啲關於遺產承辦嘅內容啦。咁其實呢個咧就牽涉到，如果你係冇養到父母，咁其實佢首先以中國大陸嚟講咧，佢本身就有一個門檻先嘅。咁屋企人咧呢個父母咧就可以告上去一啲地方法院嗰度啦。咁但係告咗之後咧，其實都會睇下嗰個情況係點樣啦。如果出咗判決之後，已經話到明你冇養佢，你係要負翻責任。但係個仔女都繼續唔養嘅話咧，咁其實就會出現咗一個問題咧，就會令到嗰個遺產嘅之後繼承咧，就會有好大嘅影響啦。咁首先咧，如果係冇再咁樣供養嘅話咧，其實佢係可以分分鐘完全冇任何遺產可以得到嘅，係可以係歸零嘅。咁又或者咧，佢就算係最終有，但係佢都會分得好少。咁就反而咧，將一個大啲嘅部分咧，就去俾到佢一啲係有盡孝道嘅仔女啦，或者佢其他兄弟姊妹啦。如果係有去負起責任去供養父母嘅話咧，咁呢啲遺產咧就會去咗呢一啲嘅小朋友嗰度。係啦，講到中國大陸咧，即係對於嗰啲唔孝順嘅仔女嘅一啲嘅即係懲罰手段啦，就係好似你講嘅遺產啦。咁入邊咧亦都有個法則咧，叫做撫養協議嘅。咁呢個撫養協議咧就係一啲完全冇血緣關係嘅人。咁譬如你話隔離有個鄰舍，有個年青人好心嘅，咁咧就成日都去隔離屋度照顧兩老嘅，或者照顧佢哋嘅爸爸媽媽，人哋嘅爸爸媽媽。跟住咧，佢哋可以立一份協議，就話咧寫明就話啊，我咧就係
姓李嘅鄰居嚟嘅，但係我一路長期照顧佢，佢睇醫生啊，所有嘅嘢我都係協調幫佢。咁咧就如果佢過咗身之後咧，佢所有嘅錢係俾我嘅，但係我就係盡咗呢個叫做撫養嘅責任。有啲人冇仔女，佢都可以簽呢啲撫養責任嘅撫養協議嘅。咁而呢一個嘅撫養協議咧，如果證實到係真確嘅話咧，佢係凌駕於嗰個仔女嘅正規嘅繼承權嘅。因為如果你順序嚟講係應該仔女去攞嘅，但係如果有呢個撫養協議，證明到你都唔理你老豆老母嘅。有人去幫，亦都簽咗呢張協議書，1毫子你都攞唔到嘅。係啊，咁所以呢一啲咧，有啲係完全冇血緣關係，好似你講鄰居啦，又或者好多時咧，呢一啲老人家就會揀一啲老人院啊，又或者係一啲可能係旁系嘅親屬啦，即係可能自己嘅侄啊，或者係一啲兒甥啊咁樣，咁都會係可以有呢一個情況去安排咯。咁相反地講咧，台灣咧就對於呢啲不孝子咧就寬鬆啲，因為台灣咧有個叫特留份嘅，即係同澳門法律都好似嘅，就係話咧，無論你嘅遺囑上面你點去分配都好，你所有嘅子女咧都係會有一個份數嘅，無論個份數多少，佢都有一個份嘅留俾佢嘅。咁而呢個特留份咧，如果佢係冇養到父母嘅話咧，可能係可以減少嘅。但係你要話咧，絕對攞唔到咧，佢就要經過一個比較高嘅門檻嘅噃。咁嗰個門檻咧就係一定要係個父母咧事前已經寫得好清楚，白紙黑字咁樣註明到底係因為咩原因啦，咁同埋有一啲證據去支持啦，所以先至可以咧即係完全冇一個份咧係俾呢一啲子女嘅。咁但係調翻轉頭咧，中國咧就唔同啦，咁就冇呢個特留份嘅，反而咧佢哋就係一個遺留份嘅。咁所以如果佢哋真係冇供養父母嘅話咧，咁就唔使諗啦，呢個遺產咧就完全冇佢哋份嘅啦。講起呢個話題，最近東張西望都報道咗一個非常之相關嘅事件喎。咁就話說喺香港有一對年老嘅夫婦，佢哋得到鄰居嘅熱情照顧，經常就送飯俾佢哋啦，又試過幫佢撳平安鐘。咁本來鄰里之間互相幫忙都不失為一件美事嚟嘅。咁但係就竟然俾公公婆婆嘅子孫發現咗，原來佢哋兩人名下嘅一個物業咧，就轉咗俾呢一位鄰居喎。哇！好在香港就冇遺贈扶養協議嘅方式嚟分配財產咋，呢一啲事情其實都東張西望報過好多次啦，試過有看更就住埋上去啦，今次又有一個鄰居都可以攞埋個物業，咁啊真係認真要小心啲啦。咁同埋中國同台灣咧，仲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咁樣嘅。咁咧就話如果喺台灣嗰度，你可以證明到俾法院聽，你細個嘅時候你係受到父母虐待，或者係性侵，或者係遺棄，或者係佢唔養你，攞嚟送咗俾人，咁嘅話咧，你可以去申請咧，我唔使養佢嘅。咁呢個喺民事階段咧，就已經可以申請咧，就話如果譬如個爸爸媽媽告你，就話你要養我，佢就可以反駁我做咩要養你啊？你細個性侵過我喎，你虐待我喎，你遺棄我喎，咁就可以申請唔養嘅。咁但係呢個都要法庭去判決嘅。但係好奇怪嘅咧，就係中國內地咧，佢係咁樣嘅，佢話佢嗰個信奉咧就係天下無不是之父母嘅。即係佢係冇得去話咧，你對我好衰啊！細個嗰陣時你冇養我咧，我唔養你唔得嘅。喺中國內地咧，你點樣都係要養嘅，而且咧就如果你唔去養你嘅父母，而你嘅父母告到去法庭嗰度咧，可以扣你人工係嘛？係啊，會係扣起嗰個錢。總之你點都冇得豁免㗎啦。咁但係最多咧就係可以降低少少，例如佢嗰個經濟環境真係完全唔許可。又或者好似頭先有呢一啲情況咧，即係令到佢唔係咁想養嘅話咧，但係你點都要負翻一啲基本嘅責任，即係比如話，如果你個收入好低，或者你係一啲唔方便工作嘅人士咁樣啦，咁你可以咧將嗰個嘅金額咧就稍微降低一啲，咁去負咗基本責任，而其他嘅責任咧就可能交俾一啲能力強啲嘅兄弟姊妹咁去負責。咁總之咧就冇得豁免㗎啦。咁唯一咧就有一啲嘅情形咧就係比較極端啲嘅，比如話可能係佢有身體嘅殘障啦。根本佢都唔能夠去支付任何呢一啲嘅付出去撫養啦，咁而且咧佢仲係攞緊一啲傷殘嘅津貼咁添。咁喺呢啲情形曾經喺大陸咧都有一單 case 嘅，個父母就係話個仔女唔養佢，咁所以佢就告去法院。咁但係法院咧都發現其實呢一個子女咧佢就攞緊一啲傷殘嘅津貼，咁所以就應該咧俾呢個子女咧就用佢呢啲津貼咧真係去俾佢自己醫病，而呢一種情況咧就可以真係唔需要去撫養父母啦。咁啊係咪聽起上嚟咧，即係覺得好好咧？咁啊，如果你話香港有呢啲情況嘅話，咁啊，即係有某人咧就已經即刻可以去申請啦，係嘛？即係起碼都逼使你去做嘢啦。你有手有腳，咁你唔去做工，你唔去養父母，而你有呢個能力噶嘛？
咁所以呢一啲就我覺得其實都幾好嘅呢啲法例。係啊，咁但係呢個除咗保障係金錢之外呢，其實啲老人家有時都係好寂寞嘅。養到你咁大呢，除咗真係想攞錢之外，你知有啲都真係會俾足晒家用嘅，但係可能真係俾完家用之後影都冇㗎啦。咁所以大陸仲有一樣嘢嘅，就係除咗喺一個物質上面嘅一個撫養之外，亦都有心靈上咧都係好重視嘅。大陸咧而家咧就推行咗一啲嘅提倡啦，即係佢冇話真係法律規定嘅，就叫常常回家看看，即係叫你多啲翻去。咁佢哋都咧就開始注重咧就老人嘅精神健康，因為你虐待一個人，你唔需要一定係體能上面嘅虐待或者係身體嘅虐待，你可以係精神上面嘅虐待嘅。咁同樣地咧，即係除咗老人嘅身體健康，你都有精神健康啊嘛。咁所以佢都有咁樣，但係未立法，但係就喺個條文上面就係鼓勵咁樣做嘅。係啊。咁頭先就見到啦，就話如果你係有能力去養父母，你唔養，可以民事追討你去養嘅。咁如果你有其他兄弟姊妹係分攤咗呢個撫養嘅錢，你係冇出錢嘅話咧，你係變咗欠咗你兄弟姊妹嘅錢嘅，咁佢仲可以去追你呢個債。咁而呢個債咧，到承繼遺產嘅時候咧，係唔可以相抵嘅，因為你爭人錢係爭人錢，你要唔要繼承係另外一樣嘢。就算你放棄繼承都好，你都係要還咗你之前養父母嗰條債嘅咁樣。咁呢啲咧就係我哋睇到嘅關於民事方面啦。咁但係咧，除咗民事方面咧，無論係台灣或者係中國內地咧，都係有刑事責任嘅。唔養爸爸媽媽咧係屬於遺棄罪嘅，兩個地方都係叫做遺棄嘅，係要坐監嘅噃。先講下中國啦，咁呢一個佢嗰個準則標準就更加高啦。例如咧，有啲人咧佢係完全唔去養佢啦，甚至咧係將父母咧係虐待佢嘅，或者係抌佢喺老人院啊，抌佢喺醫院門口啊，咁啊走咗去。咁呢啲情節就真係好嚴重啦。咁所以嚴重起上嚟咧，唔單止咧就係要罰款嘅，而且咧仲係要坐監，咁就要坐咧3至7年監㗎。咁台灣方面咧就罰得仲重啦，佢哋嗰個遺棄罪喺佢哋刑法嗰度嘅，即係如果普通嘅一啲遺棄唔養啦嚇，咁咧就係6個月以上5年以下嘅坐監嘅，要即係6個月至到5年坐監嘅。咁但係如果係因為係遺棄父母而導致佢哋即係有重傷或者重病咁樣咧，咁佢哋嗰個懲罰咧就係坐監3年到10年不等嘅，即係中間3至10年嘅。咁你見到個起刑點都3年啦，係嘛？咁但係如果你唔養，你父母遺棄佢，佢死咗咧，哇大鑊啦！就係最低限度係7年，最高係終身監禁嘅。咁所以你見到呢啲刑法咧係好即係重嘅。我覺得好似台灣好似仲重過呢個中國內地。係啊，不過如果喺某啲情況嗰個彈性，例如係遺囑啊，或者遺產啊，又或者係可能嗰個可唔可以豁免等等咧，咁台灣咧就多少少走盞位嘅，都但係咧關於嗰個探望嗰個其實呢個都好特別咯，即係有啲嘅子女咧，可能佢嗰個財政能力就冇咁好，咁所以佢就要探翻多啲啦。咁呢個亦都可以係作為一個撫養責任嘅一部分。咁你知啦，其實咧中國有好多嘅子女或者好多人咧，其實佢哋都要跨省，甚至係跨咗一啲市啊，去咗外地嗰度工作嘅。咁呢個佢都有一個標準嘅喎，或者可以俾一個參考咧，大家去聽下，你哋又覺得合唔合理啦？如果佢哋喺同一個城鎮嘅話咧，咁佢就最好要每個禮拜咧都去探望嘅。咁而且每一次咧，亦都有一個時間嘅，你都要探翻2-3個鐘啦，你唔好翻去坐一坐就走啊。咁但係如果你係跨咗一啲區嘅話，都希望佢係每個月啦，咁都會有一個花一定嘅時間去探望，就算個人唔到呢，都要有一啲視像咁樣同佢去見面嘅。咁但係呢一個就對於啲老人家嘅精神健康呢，就應該有好大嘅幫助同陪伴啦。咁視像其實都好簡單啦，係咪？即係講真，孝順呢樣嘢好簡單，打個電話，好似而家啲手機個個都有手機啦，呢個亦都唔係難做到嘅。又經濟上有多咪出多，有少咪出少咯，係嘛？所以我覺得呢個供養父母嘅條例呢，其實應該香港都要參考一下嘅，即係唔係話即係所有你普通法，其實我哋未做一個好詳盡嘅即係全世界嘅資料搜集啦，譬如係中東地區啊。譬如啲法國嗰啲未做啦，咁但係你見到中國人嘅地區，我哋就算澳門都係啦。如果你係對父母好差嘅，你遺棄啊，或者你係唔供養啊，你都會影響你將來嗰個遺產承繼嘅，即係好都會有一啲中國人嘅意味喺入邊。咁所以呢一個都應該考慮推行咯。係啊，其實遺產承繼呢一方面特別就講到鼎爺一開始我哋咁講啦。如果喺香港呢，其實同台灣又係有啲似嘅，即係雖然遺囑呢，你就已經寫得好清楚你嗰個嘅意願同分配，特別佢嗰個情況，佢仲要同傳媒都已經好公開咁樣講咗佢嘅諗法啦。咁但係呢，始終係一段如果係一段長時間，你都係供養某個人，而佢同你又真係有一個血緣關係啊，或者係有特定嘅關係嘅話呢，其實香港佢都可以
申請到一個份額都唔定㗎。哇！你連呢樣嘢你都諗到，真係恐怖喎！呢個你講得啱喎。嗱，大家嘅人呢就會諗，冇啊，我老豆我唔俾你咪唔俾你咯，我遺囑唔俾你咪得咯。嗱，香港呢係有一條條例嘅，就係呢個財產繼承供養及遺囑受養人條例啊。英文呢就叫做 Inheritance Provision for Family and Dependents Ordinance。咁根據呢條條例呢，嗱我就從來都未見過有仔女去呢一個條例嗰度呢去索償父母嘅錢嘅遺產㗎，好卑劣㗎嚇。最多係咩人索償呢？就係嗰啲小三情婦啦，情婦啦，最多係情婦啦。咁佢點行嘅呢？就係話，如果一個人佢喺生前嘅時候呢，佢係固定一個時段去供養某一啲人，咁啊呢啲係譬如包括父母啦。包括你嘅情婦啦，你嘅私生子啦，你一個定期咁，而你俾人哋集到晒你所有嗰啲嘅，即係嗰啲嘅來往供養嘅記錄啊，證據啊，係我識得有個人啊嚇，即係個客戶咧，佢係喺呢個30年嘅即係情婦嘅關係入邊咧，佢每一次收佢錢，收個男人錢，佢都全部做晒單嘅，全部做晒成套嘅嘢出嚟。咁到呢個男人唔喺度嘅時候，佢就可以攞到呢個每月嘅工錢啦，即係譬如佢供樓啦。佢食飯啦，佢請司機啦，呢啲所有嘢，佢平時用緊幾多嘅，可以同佢個即係老婆申請翻。即係如果佢老婆係佢個遺產承辦人，可以個遺產度攞翻嘅。咁會唔會攞得翻好多呢？法庭唔會話好鬆手嘅，因為佢呢個同贍養費嗰個判呢係唔同嘅。贍養費咧，好多時候個老婆原來去開文華酒店修甲啊、整頭髮啊，每次都幾千蚊啊，佢可以俾翻呢個標準佢嘅。一定要跟翻佢喺離婚之前或者即係呢個分開離異之前嘅標準。咁但係就算呢一個咧俾唔足咧，其實都有一定份量咯，因為佢都可以證明到佢有一個合理嘅去維持佢生活。咁呢一個佢其實法庭特別，如果佢嗰個嘅涉事嘅人馬咧，佢係有啲子女嘅，有啲好年幼嘅子女嘅，咁呢啲亦都話唔定可能有一定嘅鬆手都唔定嘅。所以你講呢啲涉事嘅人馬，包括好年幼嘅子女，咁就真係有啲驚咯。即係你見到阿鼎爺嗰個有機會可以根據呢條條例去索償嘅人，佢真係有一啲咁樣嘅人馬嘅喎，係嘛？即係如果你係俾人哋捉到，你係真係每個月去養呢班人，你真係早要斷。因為如果你係已經斷咗啦，譬如你唔再供養佢啦，咁過咗3年5年之後，咁呢個嘢係斷咗啦，咁就冇辦法再用翻我生前嗰個標準，每個月都俾開啊咁樣。你唔係俾開啦嘛，你要斷到佢絕。咁然之後咧，佢就唔可以再用呢條條例嚟攞啦。係啊，所以佢都好聰明，喺一個咁公開嘅情況同全香港人咁樣講晒，而且佢而家又見到佢個身體啊、精神狀況都係好好，咁話唔定呢一着咧都係對佢日後都有啲幫助嘅。但係都希望佢長命百歲啦，因為而家個時間仲係好短嘛，佢斷唔係斷咗好耐啊嘛。係啊，係嘛？即係仲係危險時間啊！即係你要過一段時間先，等佢呢個斷咗係耐啲先，咁就變咗呢個嘅持續性冇咗啦，咁你就變咗係好好多咯。但係都係你叻女，你諗到嚇。即係呢一個通常都係啲情婦咧走去索償攞嘅，但係如果你係一個仔女，你係一個不是生產嘅、養開嘅、養慣嘅咁樣啲食濕米咧都可以用呢條例嘅。係啊，好牙煙啊！係啊，即係呢個女徒弟咧真係唔錯真係學到嘢真係好留心讀書。係咁啊，真係飲翻杯茶。飲翻杯茶先啦，飲翻杯茶先啦。嗱，呢個多謝你啊！呢個婚禮現場咁靚，我哋今日喺呢一度做我哋嘅節目。係啊。咁啊好啦，咁啊有啲咩講啊？咁我哋呢一集嘅小常識就完咯喎。咁啊大家飲翻杯新人茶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 share 啦，留言啦。